女仔月經嘅梗係唔好啦，梗係。啲人我哋邊粒靚啲啊？兩粒都靚啊！咁我咪依家戴住綠色嗰粒啦，俾條銀點睇啊？阿翠嗰條銀鏈，阿翠嗰條銀鏈又夠長，我戴住又幾欣賞嘅。呢條銀鏈阿翠㗎啦，怕乜嘢啫？俾我咪戴翻佢啦。係啊，呢嗰粒紫色都好靚，我都好中意㗎，50蚊。咪就係啦，咪所以咪問你啦，嗰粒紫地嗰粒咧，呢粒無紙咧，佢中間一畫落嚟啦，你睇唔睇到有條綠色㗎嗰啲彩啊？好淡嘅，好淡。係啦，睇到啦嘛，知道。係啊。係，我睇到已經跟住佢。我睇到好靚啊！呢啊兩粒都靚，我幾十蚊抵買啊！我都所以嗌你會啦，我到時攞呢粒嚟除咗嗰粒紅烏龜嘅簽呢粒圓咕碌嘅，佢送呢粒俾我話，我叫佢同我拆嘅，圓圓又係咁簽翻佢啦嚇，照有有啊，有好多支，嗰間阿呢啊，嗰間真係純寶藏嚟㗎，因為佢你睇佢門口唔睇唔上眼嘅，你睇門口睇唔上眼嘅，所以佢啲嘢擺喺入邊你睇唔睇唔上眼。嗱，你中意咁問乜嘢㗎嘛？我買咗呢啲嚿呢兩粒肉嘅，我都日想睇啊，就先啱問你啦嚇。係嘛？3000幾蚊，即係幾百蚊嗬？唔係，3000幾蚊，即係等於呢度幾百蚊。咪係啦。好靚啊！呢大件啊，下巴就唔靚啦，影個下巴唔靚。你睇，就我呢粒靚喎，睇下越睇越中意喎，真係好靚喎，又喂，你睇下幾滑呢地又光猛，幾十蚊，真係買得爽。你又想啊？跌咗你兩條戴咗我認到嘅嚇。哎呀滑咧，嗰啲色係咯，你又想啦，我日跟住你。哎呀，嗰啲色水又靚，嗰啲彩又靚喎，係咪？又光澤又靚喎嚇，幾十蚊真係買得過。係啊，幾十蚊啊，你買唔到咁。我都話嗰度仲有條瓜好靚啊，嗰個富貴瓜啊，仲比我呢個葡萄靚啊，太靚我呃你做乜啊？你探下佢講下價，同佢講啲好説話，你唔好鬧佢，講啲好説話，談佢嘅啲師奶啊嗰啲老弟婦，唔中意講好嘢啊嘛，係，中意講好嘢啊，一味話佢啲嘢靚咁咪講好嘢，佢就中意。你千祈唔好話佢啲嘢，唔好話佢啲假嘢，得話佢啲假嘢，佢死得攞命。係啊。
係啊，有啊。講你都不要看了，不要看了，煩死人了。嗯，我好煩人啊！佢平啲賣俾阿翠度，貴啲賣俾我啦，67啊。係啊，阿翠啊，阿翠 nice 啊，我講嘢啦，話我突啊，講嘢講到好煩人啊嚇！賣條水晶啊，俾我啊，50蚊啊，同阿翠兩條一人穿一條啦，阿翠就少2粒啫嘛，35蚊我條啊50蚊啊，67。佢賣完俾35蚊啊！都係同我多佢幾粒啊！我穿第1粒，佢穿第2粒。佢嗌40蚊賣俾阿翠，我話35蚊啦。嚇？係啊，佢嗌40蚊，我話35蚊啦，咁我同佢講啊，拖，你好煩人啊！我就喜歡賣給他35，我就35賣給他。我同你講價喎，你同我講價又點啊？我係賣俾佢嘅，激死我！有乜所謂啊？你估我嘅心唔平衡，我一樣咁平衡，大家一齊去買嘢係咪？我啲人係咪咁講啊？我冇所謂。